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咧翻到嚟橋牌線上教室啦。好，今日咧揀咗一副牌去同大家睇一睇一啲主打上面要留意嘅問題㗎。好啦，咁今日咧你副牌就係咁樣嘅，咁你揸住呢副13分533呢個牌，望落都唔錯。喂，咁你開叫就先開叫一階磚啦。喂，咁 partner 叫完 one spade 之後咧，你就叫 one no trump。咁 partner 咧就直接咧將個叫牌咧喺3 no trump 就結束咗啦，一個簡潔嘅叫牌。好啦，咁咧左邊手工咧就攻紅心8。好啦，咁你 partner 攤低一副，哇16分都相當之唔錯喎，望落前應該非常之好，你哋夾埋有29分啊。好，咁呢個三毛王你又會有啲乜嘢打算呢？好啦，打三毛王咧，第一樣嘢數贏洞先。好啦，你階磚如無意外都可以全取5洞，除非出邊啲分佈非常極端啦。咁你梅花 A King 有2洞，加埋紅心 King Q 亦都有1洞，咁加埋咧就係8洞啊。咁當然啦，葵扇 King Q 即絕對都可以提供到多2個贏洞㗎。不過先決條件就係敵方會先上手一次，然之後你先攞到呢2個贏洞嘅。好啦，望落分數絕對足夠，咁贏洞似乎都足夠。好啦，咁我哋唯一需要小心嘅係乜嘢呢？好啦，敵方手攻紅心8都叫做係攻中咗我哋相對比較弱嗰一門啦。好啦，咁呢個也許就係我哋需要喺呢個合約裏邊咧唯一需要特別小心處理嘅地方啦。好啦，咁通常咧我哋主打嘅時候咧，咁人哋手攻完之後咧，我哋都會先問一問對方啊，你哋手攻嘅方法係點㗎？咁佢都循例答翻我哋無王就手攻長4，如果冇大牌嘅時候咧，3隻4隻都會攻最大嘅。好啦，我哋成日話咧喺留意房家打牌嘅當中咧，我哋可以知道就係手攻嗰隻牌咧係最誠實㗎，亦都通常唔會隱藏啲咩資訊。咁所以咧我哋都叫做可以全盤相信佢同我哋講嘅嘢㗎。好，第一樣嘢先留意隻8究竟係點樣嘅手攻，佢究竟係攻長門定係短門？好啦，大過8而我哋又未見到個牌，得翻 A 同 J 2隻。咁照敵方所講，佢哋手攻長4，亦即係話呢隻8仔冇可能係長4啦。呢個係我哋第一樣需要留意嘅嘢。好，無論係2隻、3隻、4隻，佢都會手攻最大嗰隻。咁你都合乎假設，8似乎就係最大㗎。所以我哋咧喺呢個位已經可以有一個安全嘅假設，就係東家應該揸晒紅心 A 同紅心 J， 而西家應該係揸8小、8少少，甚至8帶頭嘅4隻攻出嚟㗎。好啦，我哋諗到去呢度之後，對我哋嘅打法有乜嘢影響呢？合約唯一嘅危險就係當你輸咗你 Spade A 之後，人哋食你4洞紅心。OK， 唯一嘅危險就係佢食你4洞紅心。就咁睇呢個單套組合，我哋好多時如果左邊攻嗰隻紅心之後，我哋都會先出 King 啊。咁如果右邊用隻 A 食，咁我第2圈咪放9飛過咯。如果 King 食到，咁我哋更加可以下一圈就再估係究竟 A 喺左邊我出隻 Queen 可以贏埋，定係 J 喺左邊我第2圈出隻9㗎。好，咁但係呢個情況咧同一般有少少出入啦。我哋從呢個手攻紅心8，我哋可以推斷到 A J 都幾乎肯定喺右手邊。咁所以無論你擺 King 定買9，其實咧你都唔會飛中任何一隻牌㗎。OK， 咁相反嚟講，正如我所講啦，唯一嘅危險咧就係人哋食完 Spade A 之後可以食你4洞黑。咁即係話左邊有 Spade A 情況之下，佢再單個黑出嚟，我哋需要小心呢個情況。如果你先出 King，只要東家揸住 A 隻紅心忍讓一圈 ，A 隻5隻紅心忍讓一圈啊，然之後打 Spade 嘅時候，西家出 A 回隻黑，咁你就大鑊啦，咁就輸 Spade A 加4隻黑真係會 down 噶啦。所以即使望住29分嘅三毛王，我哋都仍然要小心處理呢啲細節嘅位置，先可以確保你嘅合約會成功㗎。喺紅心4-3 break 嘅時候，你完全唔需要驚佢最多就食你3洞黑嘅啫。所以我哋唯一需要小心就係西家揸8小雙張呢隻8啊，咁而東家就揸住 A 隻5隻黑。咁我哋點樣可以預防到呢個情況呢？就第一圈你一定要出9啦，你第一圈就一定要出9啦。咁東家最叻就用隻
紅心即食住你，然後回翻係小紅心啦。咁佢就希望 partner 係揸住3隻黑嗰個人。咁你呢個位咧食完嘅時候，你就只可以祈禱希望紅心4-3 break 或者係西加揸 spade A 啦。兩個情況任意中一個你都能夠成功噶啦。好，睇一睇副牌實際上發生啲咩事啦。副牌就係咁嘅，西加果然就係揸住雙張黑手攻咗啊！好，咁我哋睇翻成副牌啦，可能會容易睇到噶。動數都唔太重要啦。好，我哋除咗係我哋自己嘅打法需要小心，你都可以從西加嘅手攻去學一學噶。喺叫牌裏邊，佢手上面揸住2個4張套，都已經俾你叫咗，其實佢都唔太吸引㗎啦。無論係 A4 隻嘅 spade 定係4隻小 diamond，佢都唔太想手攻。加上佢相信自己揸住6分應該係比較弱嘅一邊，所以佢都更加願意係揾 partner 個長門嚟手攻啊。咁所以呢個位咧揸住2隻小黑嘅情況之下咧，佢手攻紅心咧亦都係有絕對嘅理由去咁做㗎。咁因為如果 partner 有個5張套，相對嚟講機會大啲就係紅心。何況呢紅心一定唔會有任何蝕到嘅情況出現，但係呢隻梅花可能例如撞正 partner 真係積少啊、積少少啊，諸如此類嘅，甚至揸住傾2隻3隻咧，都有機會咧會為莊家帶嚟一啲便利㗎。咁所以西加呢個位就選擇咗手攻紅心8，咁啱真係撞正 partner 有5隻黑。咁作為莊家嘅你，望住呢個有29分嘅3個王，先唔好太興奮，即刻同Dummy講出傾，咁你嘅合約就注定失敗啦。小心啲，留意一下手攻為你帶嚟啲咩資訊，通常都係相當之可靠㗎。得到一手攻嘅資訊，知道東家揸住 AJ 紅心，就需要有呢個危機意識啦。若果東家真係揸住 AJ 5紅心，呢個合約雖然你有29分，但係仍然係有危險㗎。第一動先出紅心9就可以解除呢個危機啦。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到呢度，希望大家喜歡今日嘅內容啦，下次再見，拜拜。